咁我而家就坐咗喺一架舊版嘅 Model Y 度。咁啊，當然我身後邊呢個咧就係 Performance 啦。咁但係我前面咧就有個 Highland 嘅軚盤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啊，點解我哋會可以揸到個 Highland 嘅軚盤嘅咧？咁大家嘅舊3舊 Y 其實都揸咗好多年啦。咁大家都開始睇唔慣自己嘅軚盤，覺得有啲 old school 啦。尤其是個 airbag 嘅設計，就覺得就真係太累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就為大家介紹呢一款 Highland 嘅軚盤裝落舊 Y 舊3 Y。咁當然其實你想裝個 Juniper 嘅軚盤都可以嘅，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但係會貴啲啦。咁呢個軚盤有咩特別呢？就係佢所有嘅功能都可以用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帶大家去試一試啦。咁首先我哋試下啲功能性啦。咁你睇下我哋打燈其實都 OK 嘅。雖然有啲 Highland 嘅車主就唔 prefer 啦。咁你唔 prefer 其實可以用翻原廠嗰個後邊支棍都得嘅。咁大燈啦，咁我唔閃前面車啦，但係用到嘅。咁呢啲咪啊，呢啲全部都用到。咁值得留意嘅就係呢粒掣啦。呢粒掣係舊車冇嘅功能，我哋照樣做俾你。撳一撳。咁3個 camera 會出咗嚟，再撳一撳熄翻，其實係幾方便一個功能嚟嘅。咁呢款軚盤就兼顧到舊車嘅功能同埋新嘅軚盤嘅功能都做到啦。咁究竟有咩窗可以裝呢？只要你係舊3舊 Y， 無論你係 AMD 又好 Intel 都好，都可以裝到。其實呢2個禮拜我哋同某啲客講完之後，佢哋都好有興趣。你係咪都好有興趣裝翻個呢？快啲 PM 我哋啦！